花好靚啊！我平時都冇留意過有呢個溫室嘅。係啊，我一有時間上嚟睇下噶啦，上到嚟心情都靚啲㗎。我覺得有啲熱啊。唔出去啊？咁開心嘅，掂晒啊！掂晒，唉，真係好佩服你啊！考親試都咁叻嘅。少少撞彩啦。咁你咧？唉，唔好提啦。咦，仲有兩 Christmas， 有冇興趣同我行街食飯睇戲啊？唔好意思喎，我約咗同學。咁開心？最近我同同學做咗朋友啊，一齊去溫書，成20幾歲人先至開始識朋友，係咪遲咗啲咧？有心唔怕遲，我同林強、Stephen、Nanny 佢哋都係做咗 friend 冇耐啫嘛。不過可惜啊，就嚟畢業啦。以前就好想啲時間過得快啲，而家反而有啲唔捨得啦。我都係啊。其實畢咗業之後，我又有少少擔心。有擔心啲咩啊？由細到大，我都唔識得點樣同人相處嘅。我怕第日同人相處唔嚟，又怕揾唔到工作啊。阿怡，你要記住啊，做人唔會100% 如意，俾啲信心自己。你都知道自己幾幸福，有學識，有一個美麗少女，一定大把世界啦。我對自己係好有信心啊。Stephen 話齋，讀我呢科嘅預咗辛苦命啦。我將興趣變成職業咯，日日做足24個鐘頭都冇所謂啦。靚妹笑咩啊？笑你傻咯。不過都好多謝你。啊，肉麻啲都想同你講一句啊，你份人好正啊。真係咁正？隻手咁幼嘅？斷咗。